咁頭先咧就有同大家講過我本書入邊有 lifestyle 嘅部分啦，咁其中咧就有講到我嘅化妝嘅部分。咁今次咧我就將自己由素顏去到化好一個妝成個過程咧就影低咗，咁就中間亦都有啲 product 嘅介紹啦。咁今日咧我上到嚟咧都帶咗一啲我自己平時有用開嘅 product，咁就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首先咧。大家成日都話我係成日都戴大眼仔嘅，咁今日咧我都有戴到啦。其實我用嘅牌子咧就係 Freshcon 呢個牌子嘅，咁佢咧有一隻好自然嘅啡色啦，當然佢都有黑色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啡色就比較 natural 啲嘅。咁佢最近咧又新出咗一隻Colourcon， 咁呢隻 Colourcon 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嘅。咁我第一次接觸佢嘅時候咧就喺泰國，咁我就買咗好多唔同顏色，例如藍色啊、紫色啊、灰色嗰啲，平時我好少戴顏色，而且個效果我覺得戴出嚟係非常之自然，同埋即係有啲似外國人嗰隻眼睛，咁所以我比較 recommend 呢個牌子啦。咁然之後其實咧化妝咧我覺得比較重要嘅係眼睛嘅部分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即係如果你對眼比較單眼皮啊，或者係唔夠神嘅話咧，其實用雙眼皮膠紙咧係非常之有效嘅。即係 even 啦，而家好多嘅 artist， 就算佢雙眼皮都好，佢都會用膠紙令到自己對眼更加大、更加有神嘅。咁我自己咧就特別推介 3M 呢一個牌子嘅美目貼。咁咧因為佢其實佢透明啦，咁反而其實唔係太覺眼嘅。咁平時我貼完之後咧，我好少搽一啲好實色嘅 eyeshadow， 咁所以個感覺就比較 natural 啲，而且其實唔係好覺眼嘅，我自己會覺得。咁其實除咗你隻眼睛點樣可以將佢未化妝之前變大啲之外咧，咁我哋化成個妝落嚟咧，第一樣最重要嘅就係搽粉底啦。咁我自己咧就覺得打底好緊要，尤其是係個 base 嘅部分。咁因為我哋好多時上妝咧會好乾啊塊面，咁我哋就要一啲好潤嘅 foundation。咁我自己咧就會推介Laura Mercier 呢一隻嘅 hydrating 嘅呢個嘅打底霜。咁因為佢真係可以好保濕啦，同埋可以令到你成日可能24個鐘你都唔會好乾、好掹掹緊嘅感覺。咁我自己用咗9年，差唔多9年至10年咧嘅 foundation 咧，就係 RMK 呢一隻嘅 liquid foundation。咁我自己都係覺得佢係比較水潤啲嘅。咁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比較油性，咁但係可能我自己咧就本身係乾性嘅肌膚啦，咁我覺得佢可以 keep 到我個妝幾持久嘅。另外一啲 product 咧想特別介紹嘅咧就係胭脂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咧對胭脂呢樣嘢都幾講究嘅，咁我特別中意佢哋兩個牌子嘅胭脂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 Benefit 嘅牌子，因為佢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好多唔同嘅顏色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咁我特別中意咧就係呢3款。咁一個咧就係 Sugar Bomb 啦。咁呢一隻牌子咧，佢呢一個款式咧，我要開俾大家睇下。佢係有4隻唔同嘅顏色喺入邊。咁但係咧你用啲胭脂素咧打勻咁樣攞出嚟咧，咁佢就好自然係一隻色嚟嘅。咁就係比較 natural 嘅胭脂啦。咁我覺得佢搽上面之後個感覺好 sweet， 咁我自己係好中意呢一款啦。而另外我今日咧自己有搽嘅胭脂咧，就係 Benefit 呢一個顏色嘅。咁佢咧入邊就係比較淡粉紅色嘅胭脂。咁你唔好覺得佢好似好淺色會冇乜效果。咁其實我今日咁樣咧個感覺都比較 natural 嘅。咁但係我會覺得啲顏色咧就比較可能適合膚色比較偏白嘅女仔。咁如果想個胭脂效果更加明顯咧，我就會覺得搽呢一隻就好好啦，因為佢咧就係新出嘅。佢個顏色咧就真係好 3D 嘅，就好似佢之前佢 promo 嘅時候講話有個立體嘅效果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入邊咧係好多閃靈靈嘅嘢，搽喺上面度咧係的確係，就算你個份量好少啦，但係望上去都會覺得好紅潤嘅，而且我覺得好適合我哋去做 artist 去做 function 嘅時候用，非常之持久嘅呢個。
介紹完面之後咧，咁我就同大家介紹下 lip gloss 嘅部分啦。咁我自己咧就一路以嚟都好中意 Anastasia 呢個牌子嘅。咁佢就一來佢個香味就比較獨特啦，而且大家都知道佢嘅化妝品都好香啦。咁佢呢一隻 lip gloss 咧，尤其是係呢個 number 303呢個顏色咧，我自己係好中意嘅，因為佢好自然啦，而且佢嗰個閃嘅效果係非常之突出嘅。咁所以平時我去做 show 啊，可能唱歌之前咧，我都係好薄薄地咁樣搽一浸，咁就已經好有呢一個好立體嘅效果啦。至於眼妝嘅部分咧，其實我自己就好注重嘅。咁最着重嘅嘢當然咧就係喺 eyeliner 嘅部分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比較推介 Bobbi Brown 呢一隻嘅 eyeliner 嘅。咁因為佢咧其實咧好多 eyeliner 最緊要嘅地方咧，我覺得就係 hold 得好持久，最緊要就係可以 hold 全日。咁我覺得佢嘅佢呢一隻咧就好不脫色，咁加上好持久啦。咁我自己一路到以嚟都係用佢嘅。咁我就比較中意佢 Black Ink 呢一隻顏色嘅，即係好黑嘅深色啦。咁因為如果你用啡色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平時可能你出街用啡色 OK， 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做嘢嘅時候用黑色咧，對眼咧係真係會精靈好多嘅。咁所以我就會比較推介呢一隻顏色啦。咁咧其實佢哋本身咧都有一隻 eyeliner 掃咧係連住呢一個eyeliner 一齊用嘅。咁我自己都幾中意佢哋嘅 eyeliner 掃，咁我都用咗好多年啦。咁因為真係可以有陣時會話 eyeliner 會畫得好污糟嘅，但係佢呢隻就油得好乾淨，好清脆利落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我自己嘅心水推介。好啦，咁咧就講完面嘅妝啦，咁身體嘅即係扮靚嘅嘢咧，我都好想同大家介紹嘅。咁我自己特別推介咧，就係for 腳或者係 body 嘅，我就會揀Benefit 嘅呢一隻。咁其實好多人都會問啦，呢隻係咩嚟㗎？其實你會見到好多 artist 咧都有用到，或者好多化妝師咧化妝袋度都會有一盒咁樣嘅嘢嘅。咁佢咧就係幫你搽腳啊，搽啲骨位啊，或者你 even 身體你嘅鎖骨位，有陣時你搽少少咧都有啲好 shining 嘅效果。咁對腳嘅線條望落去都會靚啲，同埋感覺上對腳會瘦啲嘅。咁我就好中意呢盒嘢，咁我就 keep 咗幾年。其實佢最近先出嘅，佢之前都有一盒比較大盒啲嘅，咁我就一路都有用到，無論拍廣告或者影相嘅時候都唔可以冇咗佢啦。咁另外咧，女仔咧其實防曬都好緊要嘅。咁我自己咧就有用到Shiseido 呢一隻嘅太陽油。咁我自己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我自己比較即係好似好注重美白咁，因為大家覺得可能我本身白啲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塊面嘅美白咧，我反而就少啲嘅。反而身咧我就注意多啲，因為我好怕自己兩截色，因為本身塊面已經白過個身體，即係正常嘅女仔都會，因為大家都好似會比較注重面嘅護理多過身體嘅護理，咁所以咧身體嘅護理咧，其實我哋女仔應該要注重多啲嘅，咁就用多啲太陽油啦，因為就算你唔係出去曬太陽，你就出街夏天烈日當空嘅時候，都應該要搽翻一陣太陽嘅。